今次嚟到 Honor 200系列嘅發佈會，手上就係最新嘅 Honor 200 Pro 啦。今次呢條片就同大家 go through 下成個 Honor 200系列有啲乜嘢特別值得你注意嘅地方。Honor 200系列係上一年 Honor 90嘅下一代嚟嘅。佢今次直接推出咗3部新機 ，Honor 200 Pro、Honor 200同埋 Honor 200 Lite。咁手上 Honor 200 Pro 咧，佢主打嘅就係佢嘅人像拍攝。佢哋同咗法國巴黎 Harcourt 去合作，去用 AI 嘅技術分析咗 Harcourt Studio 裏邊去影人像嘅一啲光影、亮度同色溫嘅一啲資料，再去分析完之後，重塑翻喺 Honor 200 Pro 上邊嘅人像鏡頭嘅表現上邊。咁呢度就係用一啲 Honor 200 Pro 去拍攝人像嘅喺3個唔同嘅模式裏邊嘅效果，大家可以睇下有啲咩特別。比起其他嘅手機，佢哋喺光影處理同埋立體感嘅呈現上邊，比其他機係做得好啲嘅。而佢今次人像嘅表現其實係我覺得係 OK 嘅，當係有啲 filter 俾你玩，而嗰啲 filter 其實佢有研發過，而個 filter 嘅效果係唔失禮。小米又夾咗啦，喺旗艦機裏邊夾咗 Leica 啦 ，Vivo 就夾咗 Zeiss 啦。咁而今次我估佢哋係一個嘗試嚟嘅，佢將人像呢樣嘢試喺呢部機。咁我希望佢嚟緊下一部旗艦機，或者佢希望佢之後，佢都有更加多呢啲嘅合作研發，令到佢相機唔係淨係玩 sensor 咯，佢相機會有再多啲其他嘅 filter 啦、拍攝 mode 啦，喺佢呢一類手機裏邊，喺攝影裏邊去鬥爭嘅一個維度裏邊，佢會有可以企穩陣腳嘅地方。呢樣嘢希望佢會繼續努力啦。而佢主鏡頭就係5000萬像素1 over 1.3寸 H9000 sensor， 跟住一個5000萬像素2.5倍光學變焦鏡，仲有一個1200萬像素微距鏡，最後嘅咧就係5000萬像素嘅自拍鏡。佢 Honor 200 Pro 用得呢個 sensor 同埋主鏡頭嘅像素嘅話，其實佢拍攝出嚟嘅效果，照計應該同佢旗艦機嗰個差距應該唔算好大嘅。呢個我預計嘅啫，因為啲嘅上手嘅時間唔算話好多。頭先比較特別嘅地方，我就覺得就係佢哋發布咗一個功能，就係你影完一張相，你就可以喺後製嘅時候去校翻佢張相嘅一個對焦。呢個功能呢，佢暫時發布嘅時候係未有嘅。佢話之後呢，就會喺軟件更新裏邊加入翻呢個功能。咁呢個功能呢，喺 iPhone 嗰陣時出啦，我覺得係幾屈機嘅一個功能嚟嘅。咁而佢嚟緊喺 Honor 上邊都做得到啦。佢今次嘅主鏡頭同埋 zoom 鏡呢，都可以有OIS， 佢嘅防震表現係好咗唔少嘅。攞嚟拍片啦，佢嘅防震穩定度係好啲嘅。而佢整體嘅拍攝效果就係佢嘅 HDR 調校幾進取下啦，同埋佢影像係比較鮮色少少嘅一個色調。呢個睇你中唔中意啦。今次我覺得佢嘅設計嚟講其實係 OK 嘅。佢今次改嘅呢個設計令到我覺得冇咁一種咁普通嘅一部中價位手機嘅感覺。同埋佢部機係靚嘅，比起另一個牌子嘅好快嘅嗰部機啦。咁咧，你起碼睇落嗰隻色係唔失禮先。仲有咧，佢隻 pattern 係都唔失禮嘅。Honor 90咧就隻綠色都靚嘅，不過就好正式。今次咧就有少少紋理，你睇落就冇咁廉價，好似又未到旗艦嘅。總之就係佢設計，你唔算覺得好廉價嘅嗰種質地嘅感覺。跟住佢成部機嘅配色，其實我都覺得係算統一嘅，即係你唔會覺得突然之間有個金絲邊框咁樣。係，我覺得個鏡頭組會突少少咯。咁不過我估大家都係用套㗎啦，所以應該我估大家唔算好擔心啦呢樣嘢就。而佢熒幕咧都係有嗰啲功能啦，最高4000 nits 嘅亮度，3840 Hz PWM 調光技術，仲有就 OLED 熒幕啦，然後同埋佢都係有德國萊茵嘅護眼認證。咁我覺得呢部機係得呢個價位，其實佢俾嘅熒幕表現嗰個體驗，其實我覺得都係 OK 嘅，幾好嘅。而仲有就係曲面屏啦，曲面屏講真對我嚟講，我暫時都係覺得呢啲價位嘅手機，我會覺得係屈嘅幾應該留嘅一樣嘢，因為你會令到你覺得喺呢部機裏邊嘅全屏體驗會好咗啦，同埋個感覺你先至可以俾得同 Samsung 嗰啲機去相比，你先會有出特即係有少少唔同嘅地方。效能方面，佢今次就係用 Snapdragon 8S Gen 3，速度你可以預比起 Poco 最新嗰部機咧，應該係爭啲嘅。我諗你日常用嘅話，用得呢部機，你又唔係即係玩啲好
食效能嘅 game 嘅話，我覺得係 OK 嘅。而另外最緊要嘅就係呢部機係支援 IP65 㗎。而你喺之前我 Honor Magic 6 Pro 去睇嘅嗰啲關於平台級 AI 嘅嗰一啲功能，例如靈動膠囊啊，例如係 Magic Portal 啊呢啲Term 呢家嘢，咁總之呢，你都可以喺呢一部機度用得到嘅。顏色選擇就今次主打就係青色同埋黑色啦，我個人都中意青色多啲嘅。咁跟住呢，就係 Honor 28啦，佢都有 Hardcore Studio 合作嘅一個人像模式啦，就6.7寸螢幕，大致上比你嘅螢幕係同 Honor 28 Pro 係差唔多嘅。跟住佢最大嘅分別就係鏡頭，就係主鏡頭5000萬像素 IMX906 5000萬像素遠攝鏡，跟住佢將 chip 就轉咗做 Snapdragon 7 Gen 3，而佢設計都 OK 嘅，似嘅佢兩部機係冇咗嗰啲靈動膠囊嗰嚿嘢。佢跟住仲有嘅就係 Honor 28 Lite 啦，佢就比較平嘅一部機嚟嘅，佢設計感就冇咁強，例如佢係方正機身啦，就唔係曲面屏啦。鏡頭嘅規格都冇咁勁嘅，佢係用1億像素嘅一個鏡頭。另外就係個螢幕就係 Full HD Plus 啦，就最高2000 nits 嘅啫。佢嘅 PWM 調光都低咗嘅，不過其實3000幾赫都已經好 OK 噶啦。跟住講價錢，價錢呢就 Honor 28 Pro 佢最旗艦嗰個款呢就係4599，Honor 28就賣緊3699啦，然後就 Honor 28 Lite 就係1999。咁所以今次 Honor 28系列嘅一部手機，其實主打嘅嗰啲功能就人像模式啦。喺呢個價位，你要揾一部人像效果表現比較好嘅一部手機，我估係比較難嘅。咁而佢就 fill up 咗呢個需要咯。咁而佢除咗人像之外，佢其他嘢俾你其實都足夠嘅。咁我覺得佢嗰個人像表現係今次真係有啲驚豔我嘅。而佢喺呢個價位嘅手機裏邊，佢揾咗一個主打，而佢可以攝到嘅一個位咯。咁所以OK 啊，我覺得佢今次成件事嘅定位。咁而起碼我去推一部機喺呢個價錢，我就會即刻 relate 得到呢部機嘅最特色嘅 feature 係乜咯。咁今次就係咁多噶啦。中意我 video 就記得撳個訂閱掣，撳埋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嘅時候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噶啦。我係 Wallace，我哋下次見，拜拜。